你仲讀緊書，危險啊，知唔知啊？你俾翻我啦，你乖啊！消防局啊，唔係 CID， 有幾似樣？我係皇家香港警察，編號1997。乜？我未試過摸隻鬼嘅，好緊張嘅。超不外如是啫。輪到我，好啊，嚟啊！咩事啊？喂，咩事啊？我唔要啊！我唔要得㗎，就係呢度啊，唔得㗎。睇下我啦，啊！大唔大啫？我唔得啊！我話我唔睡得啊！我要啊！咩啊？咩啊？我啊！做咩？有咩唔妥啫？做咩？緊啊！緊。好悶啊！飛法嚟啫嘛。係咩？啊！你數你幾正喎？靚仔啊你！咩相？咩相靚仔？冇相。黐線嘅！呢排慘啊！賭馬又輸，賭波又輸，連意大利輸埋，咬曬冷啊！中禮得。你想點啊？睇你視頻嗰個市咯，咪點喎？睇嘢啦！喂，今次玩落誇啲嘅好冇咧？玩誇啲係嘛？得。夠誇未？最衰冇帶相機。中禮？俾你都咁上下咋，嚟多個頭錘添唔該。哇！惡霸咁點頂啊？大人，我要告阿張彪個仔阿張小四，將阿陳長富個仔阿陳大文隻手指尾埋指甲打斷。我個仔死咗喎！大人，係人都會死噶噃。封筆你老公。就打你啦！呢個女人嘅老公係俾呢個女人嘅老公嘅大佬同呢個女人老公嘅大佬嘅老婆毒死嘅。好彩呢個女人有個妹仔話俾個女人知，簡直狗屁不通，掌你嘴30萬！我就睇緊呢個蘇世傑有幾大本事。山西布政為咗包庇親妹謀財害命，收買何宇大。佢同二仔綁嘈得好緊要啊！咁第日二仔死咗啦！宋先生啊！哇，辛苦！喂，何大人，有路！師傅，循例幫我起個朵。你咁癲就叫佢制癲啊！救命啊！唔好對！你唔好再乞食啦，跟我翻屋企啦。唔使啊，妹。行啦！太偉大啦！呢個就係我本來面目，亢龍羅漢。喂啊！鬼咁嘅咩？鬼啊咁嘅嘛！放咗佢！靚仔，你好冇禮貌啊！我係羅夫。
誰人能及你出塵？溫馨笑聲中回眸心烙印，我暗地的讚嘆，你是我心上。呢度係體育中心裏邊歷史最悠久嘅中國股權法部，我就係中國股權法嘅掌門人。血滴子，我個女仔我，快走啊 ！Fuck you！Fuck you too！Fuck you three！Fuck five six！Fuck ten！我把我成咗個軟蛋字啊！要斬啊！癲咗啊！我等咗成晚都係等呢個大場面出現嘅啫。你聽住啦，所有職員定安排，準備壓軸大抽獎。不要妨碍地球转嘛！我跟了你10几年了，你连辙都没舍过，你养得起我吗？你养得起我就不用出去工作了。